你好，我是 Panda 笨蛋熊猫，欢迎收睇近来搞什么嘅每周个人游戏记录。嚟到2014年第50周，话咁快又年尾啦，唔知啊年尾大家有冇咩特别节目咧？定系咪等紧啲 game 减价咧？又咁啊，今个礼拜第一只要讲嘅咧就系 Dungeon of the Endless 啊，系咪应该可以叫做无尽的地下城之类咁嘅嘢咧？咁啊唔系无尽嘅一只 game 其实。咁首先呢只 game 咧，我都又系呢句啦，又系话留意咗好耐噶啦。咁啊！但系之前咧，只 game 一路都喺 early access 啦，个抢先体验嘅阶段啦，咁啊，未知会发生成点，所以一路冇买。咁啊，喺之前 Thanksgiving 嘅时候 ，Steam 嗰度买咗啦呢只 game。咁其实咧，一路我都唔系好知只 game 究竟玩乜嘢，但系唔知点解咧，就觉得呢只 game 我一定会中意咁嘅啦。咁啊，又系吓同上个礼拜嘅 Super Time Force 有啲类似咧，又系有啲比较 pixel art 嘅一个画风。咁可能呢样嘢咧，都对我嚟讲比较容易加分啊，可能。因为即系讲紧，若果你嗰只 game 系用啲咁样咁pixel art 咁样嘅画面去做嘅咧，咁第一咧，你一定唔会喺 graphic 上咧就可以表达到太多嘢，比较难表达到太多嘢啦。咁所以咧，你应该会以即系只 game 咧制作嘅时候咧，就要比较依赖成个美术上嘅风格啊，去带出嗰个气氛啦。咁啊，同埋会比较依赖嗰个玩家嘅想象力啦，又或者咧嗰个重点啊，游戏重点咧就会摆多啲喺真系嗰个玩法嗰个 gameplay 方面，就唔系一个画面靓唔靓嗰方面啦。咁系啦，唔知头唔知脑咧就买咗只 game 啦。咁买完之后咧，发现原来呢只咧系一只有塔防成分嘅 roguelike 啦。咁其实点为之 roguelike 嘅游戏咧 ？roguelike 其实主要系讲话你个地图咧一定要系随机生成嘅，或者系用一种特别系统去生成啦，都唔系完全随机到你玩唔到嘅，咁可能系有一啲方法去计算出嚟嘅。咁但系咧次次开个新 game 嘅时候咧，个地图都应该系唔同嘅，咁所以你次次玩嘅时候咧就有唔同嘅经历嘅。咁而且咧，当你一死咧就一定系要由头嚟过嘅，即系只 game 好似FTL 啊，好似 Splunky 啊咁嗰啲 game 咧就系属于 roguelike 嘅类型啦。咁但系呢隻 game 咧有塔防嘅成分咧，系因为你喺隻 game 一路进行嘅时候咧，会有啲敌人走出嚟啦，咁佢哋会朝住你个基地进发嘅，咁你咧就可以喺沿途嗰度起一啲设施咧去阻止佢哋去防御佢哋。咁其实呢隻 game 嘅背景咧就讲你喺一隻太空船上面咧，咪俾人袭击之后咧就坠毁咗落一个地方，咁啊喺呢个地方咧你就要带住你即系飞船。唯一剩翻落嚟嘅一个能源，一粒水晶咧，一层一层咁揾翻条路咧，上翻个地面，咁啊冇乜详细解释究竟呢个系咩地方啊？点解俾人袭击啊？呢样嗰样嘅，但之后一路玩落嚟咧，有时会 unlock 到一啲关于你用嘅嗰啲角色咧嘅一啲资料，咁可能喺背后咧就会有啲古仔发掘翻出嚟嘅。咁最初咧，你即系控制两个生还嘅 hero 啦，两个英雄，两个角色啦。咁啊，沿途一路玩嘅时候咧，有机会遇到更加多，你啊可以招揽佢哋翻嚟咧，最多有四个嘅。咁由于都未系玩咗太多啦，但系以我所知咧，呢啲 hero 咧又玩落去咧，应该可以升级啦。会有执到唔同嘅装备啦，咁啊会有一啲 RPG 嘅成分喺度，亦都。咁另一方面啦，呢只 game 咧亦都系有一个回合制，但系又有即时战略嘅成分嘅。讲到回合制咧，因为佢系以你每开一道新嘅门咧，去下一间房嘅时候咧，就作为一个回合噶。咁每一个回合咧，就会你会得到一啲资源啦，咁啊分成工业指数啦，咁用嚟起一啲设施啊各样。咁啊科学指数咧就俾你做研究嘅。咁同埋一个食物指数就俾你招揽其他角色嘅时候要使用啦，或者用嚟帮你啲角色补血嘅时候会使用到。咁仲有一个咧叫 dust 嘅指数咧，唔知咩太空尘埃啦，就系、一个电力嚟嘅。咁你需要用啲电力咧，先至可以启动到其他房间啦。咁你要启动到一个房间咧，有供到电咧，佢嗰啲设施先至会运作嘅。咁你而每开一道门嘅时候咧，都会有机会有怪物走出嚟啦，同埋一啲你冇供电嘅黑掹掹嘅房间咧，亦都会有机会有怪物走出嚟。咁你就要点样衡量咧？我究竟提供电源咧俾边一啲房间啊？边啲房间咧就要黑掹掹啦？咁沿途咧就可能要预备咧，嗰度啲怪物会走出嚟啊！咁你起定啲设施去准备咁样。
咁当你行到嗰一层，揾到一个出口嘅时候咧，你就可以揾个英雄咧，就带翻嗰粒水晶咧，就行去嗰个出口，就离开去下一层噶啦。但系当你一执起嗰粒水晶咧，就会引动晒所有嗰一层嘅生到怪的地方咧，都会系咁不断出怪物噶啦。咁所以你都要安排好咧，俾一条安全啲嘅路去行啦，集中起一啲设施咧喺临尾要逃生嘅嗰段路嗰度咧，确保你啲英雄咧安安全全离开。咁我諗我大概玩咗5-6次到啦，当然都係死亡收场啦，最多都只係去到第二层。我的确觉得这 game 呢个玩法都几特别㗎，虽然呢个操作上有少少唔顺手，我希望可以熄咗个 edge scrolling 嘅啫， mouse 一去到边边呢就将个画面揈咗唔知去边呢，咁唔係太伤有呢样嘢。咁不过呢都几紧张刺激㗎，因为呢次次开隻 game 嘅时候呢，开个新 game 嘅时候呢，你都唔知每一关嗰个地图会係点样。咁我觉得都几适合呢攞嚟，唔知大家会唔会想睇下啦，全面玩呀，或者甚至直播呢，因为都係大家都呢一步未知下一步嘅事呢，大家一起经历下呢都可能会比较好睇。咁第二隻要讲嘅游戏呢就係 Expandables， 就唔係 Expandables 啊。咁呢隻 game 呢其实係原本嗰隻 Broforce 嗰隻游戏嘅一个试玩版嚟嘅，免费嘅，咁大家都可以 download 下嚟试下嘅。咁Broforce 呢其实亦都係一路留意啦，不过亦都係暂时仲係喺 Early Access 啦，同埋价钱比较贵，咁所以呢继续留意下先，咁未打算买住。真係咁啱得咁巧啦，又係 Pixel Art 嘅风格啊吓。咁呢隻游戏嘅特点呢基本上就係搞笑为主嘅，就扮到呢好似荷里活动作片㗎嘛，好多爆炸好多枪战啊咁嘅风咁嘅情况发生啦，好夸张嘅，可以炸到呢啲地方又烂晒，好重火力咁样嘅。咁你啲主角呢亦都係一啲翻版嘅史泰龙啊吓，阿洛舒华辛力加啊，布斯维利斯啊，甚至好似有李连杰咁样嘅。全部都是动作片的明星嚟嘅。咁仲有一个特别的地方呢，就是你沿途呢就会救一啲人质。咁每救一个人质呢，就是你啲 bros 啲兄弟呢，你一救咗佢呢，你就会强制性呢就换成咗另一个角色㗎啦。咁换成咗另一个角色嘅时候呢，你嘅武器唔同咗，攻击模式唔同咗呢，就基本上呢係逼你喺个关嗰度呢不断变嗰个玩法啦。咁令到唔会就係用嚟用去都係嗰支枪呀或者嗰种攻击模式呢咁闷。而家地图呢就係、完全 destructible 嘅，即係可以俾你任何嘅武器呢炸到稀巴烂嘅。咁除咗可以炸到啲敌人冇掟棋之外呢，亦都有机会呢炸到自己好难至过到一啲地方。咁由于隻 game 呢係可以最多四人合作玩嘅，咁所以可以想象到啦，当四个人嘅时候呢，好多时呢就应该会累死自己队友啦，炸到啲地方烂晒。咁角色我都唔知佢有几多个啦，就算只係呢个试玩版呢，我都未玩齐啲嘢出嚟。咁武器方面有手枪，有机关枪，甚至係榴弹发射器啊、flamethrower 啊、喷火枪啊，甚至係放飞刀都有嘅。咁而且每个人呢除咗普通攻击之外呢，亦都可以掉唔同类型嘅炸弹。所以话呢变化都唔少，不过呢啲关卡就比较短啲。或者起碼喺我呢個試玩版嗰度啦，每關其實講緊我諗你分嚟兩分鐘啊，或者後期可能長啲，可能幾分鐘之內呢就可能完成咗佢㗎啦。咁不過重點呢，其實呢個 game 呢我覺得都係多人同樂啦，一路混戰之中呢就一定會好歡樂嘅，我覺得越混亂嘅 game 呢玩起上嚟睇起上嚟呢都一定越好笑㗎啦。咁我都相信呢完整版嗰隻 Broforce 呢嘅內容應該更加多啦，咁所以都係等下減價或者睇下佢真係離開 Early Access 啦，完成咗個 game 嘅時候呢個情況如何，咁都會考慮購買嘅。再嚟好快講講 Mass Effect 3 啦，其實呢個 game 呢依然有玩啦，因為依然有新嘅嘢喺入面。咁其實講緊呢隻 game， 由於玩咗咁耐啦，之前一路玩咁一路有啲錢去抽一啲 pack 返嚟，咁啲裝備得到提升嘅時候呢，啲槍啊 level 高咗之後呢，其實就已經升咗去玩 silver， 即係第二個難度㗎啦。咁玩 silver 嘅時候賺錢多咗，又相對地呢都令你買嘢可以買密咗，咁升級啲嘢呢就更加快咗。咁但係最重點呢都係想講話，上兩個禮拜呢發生兩次好神奇都好彩嘅事啦，就係、當我玩完一場之後呢，無啦啦發現啲錢無啦啦好似多咗兩個位咁樣喎。本來應該賺30,000+嘅玩 silver， 但我突然發現只有300多萬喎。咁我都唔知係 EA 發咗神經啦，定唔知我玩夠幾多百場呢，跟住有獎勵定點樣啦。咁總之呢唔理啦，啲錢就即刻攞去洗啦，係咁買嗰啲裝備嘅 pack。咁
系咁买系咁买咧，结果咧就令到我储齐晒，终于储齐晒所有角色啦。其实之前都系剩翻几只啫，不过抽极都抽唔中。咁啊，储齐晒所有角色之余咧，亦都将除咗一啲 ultra rare 咧，真系好难好难执到嗰啲武器之外咧，低一级嗰啲 rare 嘅武器咧，都全部好似差唔多全部升到最高级嘅十级啦。咁啲武器劲咗之后咧，其实代表你譬如我而家玩 silver 嘅话咧，容易咗啦，咁啊唔使再用咁多一啲消耗品啊。咁所以咧，基本上都可以輕裝上陣就玩到 silver 咁樣啦。咁啊，間中就去挑戰下高啦，用一啲比較有效啲啊、容易啲嘅一啲角色同埋一啲標嘅方法啊，即係一啲技能嘅配搭嘅方法。咁不過最緊要啦，講緊 Mass Effect 3隻 game 出咗咁耐咧，都依然 multiplayer 係有人玩啦。最緊要係你上網嚇、一揾 game 啊，有人玩嘅最緊要啊嘛。咁第二咧就是、因為隻 game 角色真係有好多啦，咁啊隻隻角色咧都有啲唔同嘅技能配搭。我之前都講過啦，呢兩樣嘢就我最中意嘅啦，試唔同嘅角色，有唔同嘅技能、唔同嘅打法，即係好似 Team Fortress 2有九隻唔同嘅 class 啊，或者 MMORPG 有好多技能嘅配點，有好多唔同方法咧。呢啲就是我最中意玩嘅嘢嚟㗎，咁所以搞到 Mass Effect 3 隻 game 咧玩咗咁耐，依然係玩緊。大家有興趣的依然可以而家至嚟投入呢只 game 㗎 ，Origin 嗰度有減㗎啦 ，Mass Effect 3 都好似講緊係$50左右。我臨走之前咧，講講呢個禮拜咧開始咗玩 Far Cry 4嘅啦，咁啊下個禮拜咧大家會有片睇㗎啦。不過咧開場就都係故事會比較多啲啦，咁我會同 NPC 傾偈比較多啲啦，咁所以咧節奏可能會比較慢啲嘅。不過你都知道我啦，我成日都話啦。我好想咧，自己同埋大家咧都認識到，每一隻 game 嗰個基本嘅世界觀啊，咁你知道個主角嘅身世係乜嘢啊？佢有啲咩動機啊？咁樣先至可以決定到咧，之後用一個咩態度去玩呢個遊戲啊，或者去嗰、那個經歷呢個旅程啊嘛。咁嚟緊咧，預計135會出 Far Cry 4嘅，24咧會出翻 Shadow of Mordor， 禮拜六就做啲唔同啲嘅嘢啦，可能隨便玩啊，或者一啲。特備嘅嘢囉，咁禮拜日有近來搞什麼，希望可以 keep 到呢個 schedule 比較密啲。咁如果真係唔得嘅話呢，會喺 Facebook 嗰度 post 返話即係今日冇片啦，大家唔需要等啦咁樣，咁唔使擔心話有咩特別原因而出唔到片。咁希望各類型影片大家都會繼續睇得開心啦。咁今個禮拜分享到此為止，我係 Panda 笨蛋熊貓，多謝收睇，我哋下一段影片再見，拜拜。